大家好，我係謝妹，今日玩鬥牛士，見到後邊有葉色啊！哇，前面又有鬼，咩料？咁快食咗2刀啦！快啲買個道具走佬！阿蛋，試下用佢塊布先。佢俾我減速咗，彈走，死啊你！救命啊！我應該就快死啦，雙打搞唔掂。啲隊友好想幫我啊，我拱走佢先。我有金身啊，快啲走啊！救命啊！搞唔掂啦！用晒啲加速技。佢塊布呢可以逼監管一定要跳個窗噶。嗰度有隻葉色頂咗個技能。哇！我轉唔到點啊！要死啦！又有隊友救我啊！跳，地窖喺呢度啊！執到個地圖。哇！我而家好多錢啊！我完全係冇時間買嘢，快啲走佬！佢仲係想捉我啊！我想講呢隻角色呢，我都唔係好識用佢支旗啊，我覺得係亂咁揈噶。我暫時淨係試過將隻鬼推落塊板度啦，同埋逼佢踩板翻窗，哇！佢兜路，同埋咁樣轉點咯。我要練習下。好彩有小女孩幫我咋。救命啊！就嚟死啦！哇！前面有嘢執，快啲買埋個波啊！又可以用嗰個引牛嗰支旗啦，即係左邊嗰個掣。跑步，俾個車擋住咗，殺到嚟啦！要拍咗一塊板先，跟住撳嗰個技能再跳，佢就會逼隻鬼一定要踩板咯。有嘢執喎，係支針啊！救命啊！佢追咗我好耐啊！佢一定會跳過嚟㗎，要小心。可以用支旗轉點，向前衝。佢唔搞我嚕！大家鍾意睇就畀個 like 同訂閱我啦，我會更加有心機拍片㗎，拜拜。